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28號，我係 Anna， 去咗荃灣食48蚊泰式下午茶餐，冇骨海南雞配油飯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， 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今日係位於荃灣大壩街嘅金像泰小館，係無心插柳經過嘅，門口見佢擺放咗好多下午茶套餐同埋各款美食嘅餐牌。餐廳細細間係一間小店嚟嘅，裏邊嘅裝修呢都充滿咗熱帶風情嘅泰國 feel， 座位都幾舒適。今日嚟試下佢48蚊下午茶餐，打晒聲招牌冇骨海南雞配油飯，賣相都好靚啊！當 OT 就加3蚊。呢個招牌海南雞呢係超乎想像嘅好食，佢唔肥之餘呢，肉質嘅熟度又啱啱好，雞皮呢都好爽脆嘅，同埋呢真係起到冇骨嘅，雞肉嘅熟度呢都啱啱好嘅，熟晒之餘呢又嫩滑好食，仲配咗有芫茜。師傅呢拆雞肉嘅功夫呢，實在係好了得。小店呢係採用三黃雞嘅，有濃濃嘅雞香味，淡口而好食。雞肉呢都相當之嫩滑，又唔肥，仲有清新爽脆嘅青瓜，好食之餘呢又可以解膩。仲有芫茜。不得不提嘅呢就係個海南雞醬，喇沙呢係有帶少少甜味，非常之惹味好食，十分啱配。仲有半粒用嚟點綴嘅車厘茄，呢個泰國香米油飯煮得啱啱好，軟糯好食，軟硬適中，又唔會太肥膩，相當之好食。48蚊呢餐下午茶相當之抵食，性價比高。以下係今日下午茶餐追加小食同埋飲品嘅 menu， 仲有special menu 供大家作為參考嘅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